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翻嚟啦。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個名叫嚟啊！我哋就用呢個酸水香啦喂，我精神啊！我精神啊！殺晒你哋三個啊！殺晒你三個主攻神啊！喂，講咗啦，爆晒啦！你哋三條友其中，我肯定危險死，一定係分過嚟嘅，一定外加嚟嘅。咁你咩嚟㗎？咁你邊個啊？百里冰亨，我攞個思索真係快脆，我整你個掣。分軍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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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G！分軍10 level 學人玩。10 level 唔好學人玩啦，你可以再打俾佢咩牌都冇上，佢武器。吓？原來佢唔知佢自己主攻嚟嘅喎，原來佢唔知佢自己主攻嚟嘅喎，佢唔知佢自己主。冇啊，我冇啊！整你個掣，咁你做咩開俾爆機王啊？分軍，佢連佢自己係主攻都唔知啊！你真係唔好再打爛啲。你有冇？呢個嘢真係大啦，2點啊！佢真係廢到嘔婆，係打鋪再6例嚟嘅咩？拆分軍啦！你做咩唔拆分工啊？分軍啊！佢連佢自己係主攻佢都唔知啊！你有冇扮晒蟹咁嘅啫？係啊！恭喜偷佢八卦陣啦！勁！我話冇幫佢出閃，冇人幫佢出閃啊！分軍打中神，自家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仲加嘞，拆佢牌，你睇喎佢。食啦你，分軍，我幫下你哋啦。係啊，中神啊，所以我要殺咗佢咯。主攻殺中神啊，幾勁啊！主攻殺中神，呢幾人鬼佢出去啦！嚟啊！殺咗啦！我出成佢有錢，佢有2張，1張送。
整我死啦！有冇人有無限好擊啊？我唔要死啊！我中神嚟㗎，我唔死得㗎。我要主攻死啊！我要主攻死啊！主攻死咗啦已經，主攻唔使罰罰5分鐘咋？唔係喎，玩到鋪要錄第二片喎。好咯，玩第二鋪。再見，拜拜。我就唔信佢嗰個土嚟嘅，抵死。好，大家好，我哋拍完啦，好，再拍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會拍第二段片嘅，好啦，再見。